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，就係今日係 Eason 啦。咁就嗰日我已經講咗㗎啦，咁都係小報住先。咁就一訂閱我啦，分享同埋 share 出去。今日係2006年5月30號，星期六，係啊。咁就今日我個狀態呢，麻麻地啦，都係只有少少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就都有少少唔舒服。咁所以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啦，記得飲多啲水啊，唔好曬中暑啊。好，咁今日就拍住阿 Eason 呢，聽日可能呢會拍聽到，係啊。原本係琴日拍嘅，不過琴日食咗好多藥，咁所以就有少少攰攰地啦，咁所以又唔係幾舒服，咁所以就食咗好多藥，然後休息，咁所以今日就開箱啦，係啊，今日就首播住先，遲啲而家係1萬個訂閱嘅話呢，咁就播多謝一次啦。如果係1萬個訂閱嘅話呢，咁就會有得開直播嘅，咁所以就記得 share 出去，訂閱同埋訂閱我晏啲呢會 upload 上去，咁所以記得大家訂閱我啦。好，唔講其他住，而家時間關係就開始啦。好。咁就真係啦，呢幅相都幾好嘅，係咧幾好嘅。好，等我一陣。幾年？好。睇唔清楚我咁樣揸住啦。
好啦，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記得訂閱同埋分享啦。下條片見。嗱，講多謝一次啊！鍾意嘅話，呢條片記得訂閱我，可以睇1000次。跟住你訂閱我之前呢，可以 share 出去分享。咁嚟緊呢，而家係100月嘅訂閱嘅話，咁就會開直播 part 2嘅。咁大家留意下，記得訂閱我啦，可以分享下啦 ，share 出去啦，跟住記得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